走。點解唔着校服啊？你黐筋，我嚟揾人着咩校服啊？你揾邊位啊？你邊位啊？我係呢度嘅訓導主任啊。我嚟揾老味。喂，呢度唔准食煙嘅，唔准搭我膊頭。你唔食我咪唔搭咯。你唔搭我咪唔食咯。你唔食我咪唔搭咯。咁你放手嘅我咪掉咯。你掉我咪放手咯。咁你唔放手我點掉啊？你唔掉我點放手啊？放我掉。佢係琛英啊，新嚟嘅代課老師啊。佢食煙喎。佢唔食噶啦。佢搭我膊頭喎。佢都唔搭噶啦，行啦。邊有學校唔准食煙嘅？間都唔准噶啦。喂，你咁大聲做咩啊？喂，你咁惡做咩啊？你大聲嘅我咪惡咯。你唔惡我唔大聲咯。佢唔大聲噶，老實行啦。唔係學校真係丙你啊！老 Sir， 張 Sir， 如果你唔叫我，我仲以為你係學生添，係嘛？冇嘢，諗住着翻套校服，同啲學生易溝通啲啫。哦，原來係咁。係啊係啊。如果你想着校服翻學，就要尊重我哋學校嘅校規。你係咪要油牙教我啊？你知唔知你個校章同我哋學校嘅校章係唔同嘅？我唔可以俾你入去。喂，你冇嘢啊？係啊。上堂鐘已經響咗，我唔可以俾你入去。你做咩係都要同我玩嘢㗎？真係。我係同你玩嘢啊？吹咩？咁我先同你隻針。好，我就俾你試下我啲泰拳。得未啊？差唔多㗎啦。